由利源豬腸粉贊助2026老弱病殘龍舟賽即將開始。利源豬腸唔係30蚊。而且你以前有冇嚟呢啲地方剪頭髮啊？我呢啲唔出去一支洗頭水髮廊啊，冇聽過，你可能要介紹下。嗰個原來最清楚。我本來嚟洗頭嘅啫，我剪咗個髮啊！村口有檔麵，有冇豬油撈啊？有啊，豬油撈有。豬油撈同埋細淨雲。村民要求好高㗎，係咪先睇村民啊？又要大份，又要夾底食，又要新鮮。4點幾就要翻嚟煲湯啦、切肉啦、包雲吞啦、整理啲麵啦。早一日炆定啲牛腩啊、豬手啊、大腸啊、排骨啊嗰啲。我先生佢由細到大都好中意食雲吞麵，所以佢就會比較堅持做呢個雲吞麵咯。人哋一般咧就係自己中意食麵，跟住咧就開間麵館。佢先生咧係自己中意食麵，就逼自己老婆開咗間麵館，大概喺度淥麵。中意食嗰啲乾爭爭嗰啲麵，炒麵啊、撈麵啊，我都食啲相對乾身。佢可能整我哋啲麵話煲身咁啊。豬油好似過寒咗少少啊！有啲靚我咧話你俾咁多我肥啊咁樣。其實係應該咁樣噶。見到晒啦，見到。係啦，今次見到晒啦，見到啲人有晒 quota 可以食多啲啊！佢嘅花名叫肥仔，即係以前係幾多斤500應該。你而家咧160幾100嗰啲啦。你係點做到嘅？入咖啡啦。佢有啲廣告成分嚇。係啊，好正㗎。佢啲手沖係咪？係啊。啊，門車。喂，多謝。誒，今次老婆都嗌埋嚟喎，準備掟佢落水係咪？都影相嘅。誒，上次唔係。同人妻影相。個借口搞個大食會。龍頭嚟嘅喎，呢啲都係。係啊。硬嘢嚟喎。嗱，我哋呢個新一代嘅龍頭，將揸邊人啊！我都係第一次見。係，輝哥，整上船。請。一個人。我同阿公做嘢，邊個埋嚟諗邊個？佢哋交接完咗就完全唔理我㗎啦喎，已經。自己落去啦。即係純粹做個儀式咁樣就算㗎咯喎，佢哋。唔係沙沙滾。好明顯，我嘅鼓聲同埋佢哋已經跳嘅嗰個節奏係完全唔夾。翻嚟啲飯啦！喂，揾人拖啦喂！我未出到去，你又諗翻嚟？哇！厲害厲害！一就冇啊，輸俾小朋友好醜喎。嗱，佢哋全部都係小朋友，而家我哋小朋友唔蛙，啲老弱病殘喺度蛙。如果最後都係輸咗，嗌出我哋口號：利源豬腸粉，唔係沙沙滾，唔係沙沙滾。好，各位注意，預備，走！你對最後都唔可以放棄。你哋可能係食開宵夜啊，琴晚夜瞓。點讚啊，正能量！